耶穌落山嘅時候，有好多人跟住佢。有一個麻風病人走嚟跪喺佢嘅面前話：主啊，只要你願意，一定能夠醫好我噶。耶穌就伸手摸佢，對佢話：我願意，你嘅病好啦。嗰個人嘅麻風即刻就消失咗啦。耶穌吩咐佢話：千祈唔好將呢一件事話俾人知，只要去祭司嗰度接受檢查，而且依照摩西嘅規定獻上祭品，向大家證明你已經好返，咁就可以啦。到咗迦百農，有一個百夫長嚟懇求耶穌，佢話：主啊，我嘅僕人病咗，佢瞓喺屋企，全身癱瘓，非常之痛苦。耶穌話：好啦，我就去醫佢。嗰個百夫長跟住回答話：主啊，要你光臨舍下，我實在唔敢當。我知道你只要講一句話，我嘅僕人就一定會好返，因為我有上司，亦都有部下。我命令我嘅部下去，佢就去；要佢嚟，佢就嚟。我吩咐僕人做乜嘢，佢一定照辦㗎。耶穌聽咗佢呢啲說話，感到非常之詫異，就對跟隨佢嘅人講啦：我實在話俾你哋知，我喺以色列人當中，從來未見過有咁大信心嘅人。我話俾你哋知，將有好多由東方、西方嚟嘅人喺天國裏邊同亞伯拉罕、以撒、雅各一齊歡宴。嗰啲本來應該承受天國嘅人，反而被驅逐出去，喺黑暗裏邊切齒哀哭。耶穌又對嗰個百夫長話：翻去啦，你所信嘅必要實現。就喺嗰個時候，佢嘅僕人就好翻咗啦。耶穌嚟到彼得屋企，睇見彼得嘅外母病咗，瞓喺床度，佢發緊高燒。耶穌一摸佢嘅手，燒就退咗啦。佢就起身招待耶穌。到咗晚上，啲人帶咗好多被鬼附嘅人嚟見耶穌。耶穌一開口就將鬼都趕走，同時亦都將所有嘅病人全部醫好咗。呢個正應驗咗以賽亞